因為咧，先見到好多，其實我係2年前加入呢個生意嘅。2年前，咁佢係我介紹人啦。咁因為頭先見到好多即係Ellie 啊、Miu 啊、Jinko 啊，或者 Spana 上咗藍寶石，我都好感動，因為即係可以幫到佢哋成功。因為其實你哋好幸福。2年之前咧，我哋係無堂嘅，咁我哋係遇咗我同 Angel 啦，我哋遇咗好多挫折，即係經歷過好多嘢啦。因為冇人教啦，咁可能唔識講，可能好多細節嘅嘢啊，都唔係咁識，係啦。咁變咗個團隊有起有跌啦。咁試過嗰陣時，因為冇堂上、冇 training、冇培訓，咁個團隊可能 Jinko 嗰條線得返1個人。咁我真係不斷嗰個人，我仲要唔識嘅，咁我不斷去吉波呢個人啦，跟住呢個人啦，跟住令到開始慢慢。直到出現 Jinko 啦，咁就佢都係8月13號先復活嘅，其實係啊，即係啱啱半年之前。咁呢2年我都不斷咁做啦，咁跟住見到佢開始由唔相信到相信，到開始而家就嚟邁向紅寶石。咁佢個夢想就係全職湊 BB 啦，佢好其實佢已經實現咗一半㗎啦。咁好快已經可以實現，亦都可以見到 Spana 都係啦，見到就嚟生啦，係咪？同埋另外仲有頭先阿 Abby 啦 ，Abby 係邊啊？係啦 ，Abby 啦，就嚟生 BB， 即係見到我哋，即係見到啲 partner 可以真係可以全職湊 BB， 安心坐月，係真係好感動咯。即係我想講呢個生意真係要堅持，係啦，要聽你嘅介紹人話。咁好多人問我點解會咁堅持，其實就因為我見到我身邊嘅介紹人。我會俾掌聲佢啊！因為咧冇佢咧，我都唔會喺今日同大家分享。其實我都冇諗過，你哋咧而家有咁多課程，有咁多 training 咧，係可以好快6日上水晶，1個月上水晶，2個月珍珠。我哋以前條路係難行啲嘅，因為頭先講咗冇咁多培訓啦，同埋嗰陣時我都未有心理準備做呢個生意嘅，因為嗰陣時2年之前咧，我係同我坐喺後邊嗰位先生，可唔可以舉手啊？呢個我老公嚟嘅，舒怡嘅老公。係啦，我同佢結婚2年前年嘅5月，其實我冇諗過發展，就係因為唔覺意開咗個位置，係啦。咁直到我結完婚啦，搞咗幾個月結完婚啦，跟住就發覺哇，多咗幾百人，跟住就真係重新發展啦。咁即係好多感受咯，因為今日我喺上台。紅寶石攞獎分享，但我老公係學員咯。我俾掌聲我老公啊！我見咗我老公2年，即係我好想講，可能身邊大家有好多親朋戚友啦，或者未了解呢個項目嘅機會。其實你要相信呢間公司，相信呢支產品。你話俾佢聽係得㗎，真係得㗎。你身邊嘅人係會俾你感染㗎，係真㗎。我見到 Angel 咁堅持咁勤力，我同佢一齊去過幾次公司請嘅旅行，巴厘島、馬爾代夫、泰國幾次，凌晨2點鐘我見到佢喺度傾單，入會，哇！凌晨2點喎，去緊旅行喎，其實我哋跟住朝頭早6點未眼都未擘大，又起身又傾單，我直情咁樣，我瞓覺啦。佢食飯都唔去㗎，佢連食飯都喺度講緊單，我係直情餵埋佢㗎。係啊，我真係㗎，我餵埋佢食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我哋成個團隊去係咪巴厘島啊？得 Berry 太太同埋我同佢4個人，其他全部都係講國語嘅，即係其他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嘅團隊係啦。到今時今日，呢度全部都係 Angel 打下嘅組織。俾掌聲啊！中講完咗70人啦，今日係啊，我哋分咗太多人啦。咁呢度都有一半係來自我嘅組織，有一大半啦，即係都好感恩咯。即係我想講，其實大家係啊，堅持相信你嘅介紹，相信呢啲產品真係得嘅，真係可以改變你一生嘅命運咯。係啊，即係一家大細，真係多謝你咯，好感恩。